各位朋友早晨，今日咧我哋第一項工作咧就係要為呢支圓號咧進行清潔嘅。咁喺清潔之前咧，我哋就睇到咧，原來圓號嘅 bell tail 咧係凹得好緊要下㗎，好多地方都有凹。一路咧延伸到 bell throat 嗰度嘅 bell throat 嗰度個凹咧都幾大添。另外一個咧就可能大家唔係咁容易睇到咧，其實就係手指勾嗰個地方下邊嘅金屬咧都係撞凹咗，即係話咧佢係撞過個 finger hook， 咁啊令到下邊咧係凹咗嘅。當我哋檢查佢啲管嘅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咧佢好多管咧都係有好多銅綠嘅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咧係經常落膏落油嘅話咧，呢啲情況係唔會發生嘅。好綠，基本上條條管都係咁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打咗啲 rotor 出嚟啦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佢 casing 入邊嘅情況嘅。都開始咧係有啲腐蝕。其實佢呢支樂器咧都相當新下嘅，如果保養得好咧，就唔應該腐蝕成咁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下佢嗰啲 rotor 嘅情況啦。咁大家睇到咧都係好綠下啦。呢啲情況咧，其實如果佢係經常落油嘅話咧，唔會咁嚴重嘅。我哋睇下個 bearing plate 先。哇！大家睇唔到嘅地方咧，就蛀得好緊要下嘅，有啲磨損。呢個情況唔係好理想。咁我相信其他嗰啲咧 rotor 可能都一樣嘅。呢個係佢嘅一 rotor 啦。二 rotor 啦，似乎二最嚴重。三一樣係咁啦，只係程度嘅分別。當我哋拆咗佢嘅口水掣出嚟睇嘅時候咧，大家就睇到啦。連佢個口水掣咧都鋪滿咗銅綠嘅。咁啊，下邊嗰個水蟲咧應該都係蛀咗㗎。